Q 仔可以放屁，唔想知啊！吓？哇，仲唔死你哋？我嚟抓你們了喲！點玩㗎？喂，miss 晒喎屌！喂，撳到㗎啦，就嚟等我一陣啊！唉，不如算啦。點玩㗎？吓？好撚串喎，小司機。LT 係咩嚟？吓？喂喂喂！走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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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喺後邊。哇！見到晒你哋啲腳印㗎喎，原來。咩意思？喂，咁嘅？喂？喂？哦！咩嚟㗎？喂，好痛啊！我唔知。哇！點解嘅？炸死咗砸死咗你？嚇！點解啊？呢個點樣拎㗎？出嚟啦，Lottie唔好掙扎啊！喺邊啊？一個腳印都冇嘅，但係可唔可以砸死埋 Lottie 啊？哇！咁撚勁嘅呢隻雞！我想拎起地下啲嘢，但我唔知點拎啊！我想講。好似係咦？點解有本書飛下飛下，有一開廁所喎？我仲要做啲咩啊？完成任務，有咩任務未做啊？喂，邊度睇任務㗎？冇人講嘅。你又左上角。左上角。哦，見到啦，見到啦！我嚟揾你啦！等我望下油丁喺邊先。呢個你嚟㗎喎，嚇死！係啊，我嚟啊！吓？喂？喂？喂？好唔張中喎！喂！喂！咁百厭得唔得㗎？我打你！點解打得咁撚快嘅？喂！冇啊！我再走啦！我追住你。我行得好撚快喎，精神咩事啊？嚇？咩意思啊？完啦！去咗邊啊？唔係喎，轉個頭就唔見咗嘅，點解？點玩㗎？黐撚線咁早開，唔知玩緊啲咩喎？家暴玩唔玩啊？點樣玩㗎？我覺得迷惘喎，點解我睇唔到？喂，佢哋要做晒啲任務咯喎，我想講，好似 GG 咯。有咩技啊 ？LT 係咪？喂，有邊個任務做啊？我仲未揾到人咯，你哋唔好做住啊！唔好咁快夾爆機啊！有冇得見唔到你哋開地圖睇啊？冇得開地圖睇嘅喎。點解即神有個墳墓嘅？因為我死咗。嚇！即係頭先跑嚟跑去嗰個係邊個嚟㗎？都係我嚟啊！點解死咗又可以跑嚟跑去嘅？喂，你咪走啊！我好難得見到隻雞㗎！唔好走啊，雞仔！求下你唔好再走啦，打你！仲有邊度有任務啊？唔好走啊，小花！閂我門！冇計，我已經做咗好多任務㗎啦。事實證明冇人喺度做乜，唔知喺度做乜。我揾唔到有任務啦。已經10 over 幾㗎啦，爭我做到冇嘢做啦，我就係。點樣睇？我想做雞仔喎。又玩過一次啫嘛。
呀，佬快啲玩啦！得3條友太少人啦。加，等先，邊個係房主啊？我啊，係嘛？梗係我。你掉個曲出嚟啊！CKS，你入嚟殺人咯，好似要即神加喎，你哋俾個 Steam ID 即神。即神係我哋呢度技術 IT 部嘅同事，因為我係唔識開房嘅，我想講。OK，加。阿魯嗰個，阿魯有冇即神好友啊？你訂埋？我覺得手掣真係好難用。有冇話加唔加到佢哋啊？佢哋好似未開 game。等埋你哋 download 先。阿佬開咗咯，見到。見到你喎。其實玩 REPO 都幾好喎，咁撚多人。陣間可以轉 REPO 咯，如果你哋有。射咗啊！係啊，射咗啦！啊，射咗波。但係我好友好似見唔到阿龍嘅。真係㗎？我見到阿佬咯，但我邀唔到。做啊！點樣邀阿佬啊？喂，阿佬，我唔識㗎喎，你一定要加即神好友喎。我傻㗎喎。射波咧，艾士達咧。好似好友真係靠你啦，即神，你係我哋成村最後嘅希望。哇！我2 level 我可以着衫。由我退出，跟住俾個房主你啊！我都唔識開房嘅，我想講。加咗咯喎，即神。我係加咗，但係我見唔到你喎。個嘢壞咗啊！點解仲係得我哋3隻雞仔嘅？係咪再開過咯？你試下再開過。Disconnect 好似係嘅，佢完一場要再加過㗎。哇！即神好友都唔見咗喎，燒埋。係咯。好友都冇埋喎。我連油丁都見唔到喎。我見到佢灰咗，off 咗。灰咗啦已經。哇！好筆啊隻 game。個人都灰咗。得不我一個人喺間房跑步啫。呢隻 Steam 壞個 Steam 壞地啊！我以為係隻 game 壞地添。有咯喎。又係呢3隻雞咋得？加唔加到啊？加到啊！加到。
係咪可以玩得好高級㗎隻 game？點解我哋頭先咁傻豬嘅？因為我哋兩咧，話唔係我哋嗰陣時一咧添。一咧，喂，見到阿佬啦，爭 CKS。邀唔邀到啊？我見到你 offline。喂，踢走個我波都。見到你 offline 喎，點搞啊？你係咪個 Steam 有啲壞壞地啊？我喺好友嗰度都見唔到你開咗 game。你哋慢慢啦，我去踢住波先我。即神開緊 game 㗎。係啊。喂，過嚟踢足球啦！等我重新開嗰隻 game 先。好好玩喎，有冇得踢波嘅？好似做平民係咪好玩過做獵人咁？啱啱做平民。但係一下就打死你噶咯，我想講。我搲咁玩但有。我搲 Lottie 兩下，佢又死咗噶咯，但係咩兩下一下啫？即神快撚個寶豆，我追都追唔到，佢都係灰嘅喎。真係灰。再開過，再開過。點樣開房㗎？但係就咁邀請得㗎。咁邀請人應該。我都見唔到，我連個邀請都見唔到咯，個 Steam。唔喺 game 入邊邀喎。喺 Steam 度要，好壞喎隻 game。我都係見唔到 CKS。我黐黐，而家有4隻雞。到底係點解呢？但係係安咗嘅喎，我頭先都見唔到即神，我想講。小司機應該邀到我，有冇事啊？你真係 offline 咯，我見到你。嗯？ offline。好奇怪啊！我又唔識開火喎，但係你試下重開隻 game。我覺得可能係隻 game 不不地。依家咧，咁阿佬跑得快過我嘅。成班喺度跑步咯，可以坐3隻雞啊！冇啊，見唔到你芒喎。我有睇下先，淨係見到阿佬同埋 Lottie 開咗，我連即神開咗 game 都見唔係啊，到。我都見唔到即神。Lottie 有冇機邀晒全部人？冇啊，我淨係見到你嘅咋。淨係見到我安咋？係啊，我都見唔到 CKS。點樣開房㗎？但我都邀唔到人。你試下退出嚟再睇下邀唔邀到。我係見到你安咗，但係見到我安，我睇下點樣邀人先。撳邊個掣邀人㗎？個 Steam？唔係啊，你撳好友嗰度。
好壞喎呢隻你遊戲，個你個畫面嘅右上角嗰啲人啊嘛，一遠 BB 咗我個好友，咁啊仲大鑊你。定係我入翻嚟算啦。我掟翻我入嚟啊，唔該。跟 Discord 咧就開，佢應該開咗先。係咯，我真係見唔到喎。試下閂鏡頭開火先。我又刪先，好壞啊！呢個遊戲你冇得加入房間，好似冇。全部好壞嘅遊戲，再開先。我都係見唔到 CKS，搞咩啊？個嘢壞咗啊！我再開先。誒，我見到 CKS 邀我喎，反而。係咁樣古怪嘅。嗱，我入咗嚟啊！我見到有冇啊？佢。有冇啊？我有冇啊？我有嗱冇啊？我見到油丁，但我見唔到的神。我開咗 game，係咪真係有鬼啊？我又跑步啦，似係啊，路又唔見咗。坐陣先。哇！放屁！我哋你見唔見到我啊？見唔到啊！你都係灰色㗎。但係你見到 CKS 嘅，係啊，喂，一路跑一路放屁喂，咯。房主可唔可以邀人㗎？得啊，但我可以啊。咁不如咁啊，我邀完，跟住你邀 CKS 啦。好啊，好啊，好啊。試下咯，我而家見到佢係綠色嘅。咦？我見到阿佬咯，但我邀唔到佢。即係我而家又離開。點解你又邀請唔到嘅你又？哇！好壞喎呢隻 game，我都唔知點解喎。點樣啊？依家我見到全部都冇人嘅，全部都黑色晒嘅又。我又離開咗咯啊！有事啊喎，我又入撚咗阿佬間房咯喎，依家。好臭啊好北喎呢隻 game。 ！Lottie 同 CKS 又唔見咗咯喎，點解我邀唔到嘅？好撚戇鳩喎！你哋邀唔邀到啊？阿佬邀唔邀到㗎？你有加埋其他店，而家畢咗咯隻 game，係啊，可以玩啊！邊個做房主先可以邀得晒啊？所以唔知啊，我自己淨係見到你安咗就入嚟，其他邊個啊全部都識 off 晒。靠阿佬啦咁。真係死喎！咩 game 嚟已經捉極都捉唔齊人，唔係啊，根本開始唔到咯。豪仔，你而家加埋阿佬啦，你係玩就都未開始玩。我見到全部都 online 嘅喎，但係咪再開多次定係點啊？但係你見唔見到 CKS 先？㗎？見唔到。我加埋你哋其他人嘅 Steam 咯。我要出街了，大家聖誕快樂！聖誕節都好出街嘅。聖誕節要喺度放屁。唉，今時今日想打個機都唔係咁簡單啊！有冇啊？有冇啊？你睇下依家要唔要到？搞唔掂，我淨係見到油丁安嘅。
好壞啊！我哋個 Steam，到底係 Steam 壞定呢隻 game 壞？我覺得係似係要油丁開火。但我唔識邀人喎。哦，等陣先。喂，但係即神同 CKS 係冇嘅喎。係咯，我都見唔到佢兩個。試多次先，重開多次。嗱，而家其實係睇下即神同 CKS 邊一個見得到咯。真係。係啊，兩個都見唔到我哋。有冇人係可以見到5個人㗎？依家咧，依家咧。冇啊，都係 offline 見到你哋。個嘢壞咗啊！已經重開咗，但係我見到你哋全部綠燈嘅，除咗即神之外。即神嗰個壞得最緊要咯，即係。即神係冇人見到佢嘅喎，我想講。即神可唔可以邀晒咁多個㗎我係邀唔到 CKS 咯。 ？CKS 可唔可以邀晒我哋咁多個㗎？佢邀唔到即神咯，跟住就會。太難啦！這個遊戲。你哋有冇 Party Animal 啊？定我哋玩 Party Animal 算？玩唔有啊到呢隻 game。CKS 有冇㗎？冇啊，但係望一望你。你冇就唔好買啦。阿佬都唔知有冇，因為Party Animal 哇，好貴啊！啲係啊，好貴嘅。呢個唔使錢玩，呢個好啲。定係我哋全部重開隻 game 睇下得唔得？好，重開多次。我已經重開咗好多次，定係我重開機算啦。被詛咒了，即神。重開多次先。個嘢壞咗啊！定係我個 Steam 壞咗咧？定係個 Steam 你呢隻 game 問題？而家淨係見到阿佬啦。Steam 唔會啊，我 Steam 長期 online 㗎。我見到阿佬同 Lottie online，我見唔到即神咯。我登出咗 Steam。加油啊！爭你咋？真係講真，真係爭即神，互相排斥啊！佢哋。講真啦，邊個唔知邊個啊？講啦，定會 ban 咗大家。係咪有心結？喂，即神真係冇 online 喎，我想講。我都見唔到。上次我登出咗個 Steam。OK。我的 Steam 不是正版。我冇啊。呢個係我哋最接近齊人嘅一次啊！好似都冇。Oh my god！咁啊，咁我轉個 Steam account 咯。試下，要去到呢個地步要咩？轉個 Steam account
會唔會係你嘅 Steam 你搞離線？冇啊，佢喺 online 喎。線上係 online。其實我都見唔到 CKS 開咗隻 game 嘅。我都見唔到啊。嚇？好北啊！隻 game。係咪因為唔使錢嘅 game？我揾下有冇個 Steam ID 先，唔記得咗。呢個要加翻 CKS 喎，但係因為佢係房主咯。煲面不一，我懷疑係佢個伺服器有問題。有冇啲多人免費 game？開始喺度望緊其他 game。應該加咗好友，你睇下有冇？哦，我想玩呢個啊！我先。應該都係冇啊。好奇怪，我試下重開先。好服啊！我而家冇晒啲好友咯，跟住我見到你全部哇，應鬆一口氣嘅感覺啊！哇！第一次見佢哋兩個一齊，哇哇！終於玩得啦，好開心啊！該。Oh my god！係咪砌人啊？齊啦齊啦！狐仙幾正，仔玩唔玩啊？唉，黐撚線，搞撚咗20分鐘都有啊！再講，終於有啦！邊度有任務睇啊？點樣睇地圖？哦，而家先見到啲戲。跳晒舞喎，小司機。你係邊個啊？係菜鳥快仔。冇啊！我唔想做鬼啊！我係勁撚戇鳩啊！係小司機啊！我走走啊！啊！任務喺邊度？F。哦 F 係技能嚟。喂，有傳送門嘅喎，拎個死橙有咩用啊？點睇任務啊？死人！我莫名其妙做完個任務啊！佢哇你咁搞笑嘅我點？問號，喂，
不是吧？不是吧？好驚啊！係咪咁快又要開始啦？誒？點樣入去 ？A 入嚟踩啊！冇人嘅，唔好過嚟啦咁。早啊，謝檸檬。咩意思？十分之迷茫。要去揾有冇做？走啊！走啊！走啊！小司機嚟啦！喂，識仔又死撚咗嘅。咁都未揾到我？好勁喎！啊，仲有過去邊啊？油丁，冇啊冇啊，唔係啊出！嚟面對。喂，點搞㗎？啊，西瓜老馬，走啊，油丁！走啊！張凳頂住我，我唔識路㗎，行翻轉頭，行翻轉頭。好驚啊！唔係啊，唔係啊，走啊！點樣拎住嘅？好似死咗咯喎！我慢到咁係咩意思㗎？話拜拜拜拜拜拜！哇！失敗，走啊！散！喂！好驚啊！你個話死晒啊！搞我極快俾佢揾到咗啊！真係佢嚇撚死我啦！用一技踩入嚟我都死咗。睇下，點解阿佬唔見咗嘅？我依家先發現。係咯，點解阿路唔見咗嘅？點解你唔見咗嘅？彈咗 game，我彈咗。戇鳩。有冇得加埋阿佬㗎？唉，笑死我！我冇見佢上線，我睇嚟又要闖下 game。Disconnect 入場就彈咗。哇！我已經3 level 啦，睇下冇嘢買先。點樣用技㗎？用嘅你要執到你先可以用。我執咗個橙復活即神咯，原來個橙係攞嚟復活人㗎咯。嚇到我出晒手汗咯！頭先我想講。我想講，我轉咗張凳，跟住撞暈咗小司機，跟住我見到油丁點開完道解門出咗去，跟住又入翻嚟咯。冇錯，我都見到。你可以有冇人玩啊？仲知點解我玩嚟玩去都淨係玩 OW 啦？我就係玩呢啲 game 真係極戇鳩咯！我想講。我心諗我撞完咗 Lottie 之後，跟住我見到油丁行翻嚟咯。挑釁下隻鬼啊嘛要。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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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點樣可以撞暈人㗎？喂，阿佬入埋嚟啲先啦。執嘢，執道具好似。執道具，我都唔知點樣用技。
好似粒波咁樣撳 E 仔啊！ E 仔，我用緊手掣喎，但係你試下咯，戳下 E 仔，撳下。佢打街霸咁戳啲嘢得㗎啦。係咪可以打人㗎？呢個我點解我連唔到入去嘅？吓嚇？ GG 係啊，我連接中咯，係咁轉圈咯。我哋都未開始，唔係嘛？開始啊！開始係咪淨係得4個人玩㗎咋呢只 game？係啊，知喎我見到唔係㗎。永遠都要彈一個人走㗎喎。OK， 快撚啲走。哦，我隻 game 撳掣都撳唔到喎，關咗佢先。哇，咁嘅可以幫手韞住啲人㗎喎。咩意思啊？喺邊啊你哋？你冇睇我去邊？我喺油精附近啊！任你係務嚟嘅呢個係，啊真係任務嚟嘅喎。扮爛啊！點樣可以斬人啊？咁樣掣。空白鍵，喂，好大聲喎！吓？唔好係咁跑啊！油精，留翻啲氣啊！大鑊！好撚大隻鑊啊！我依家嚇？ LTX 啊！哦，shit！咩意思啊？哦！仆街！我哋係咪過唔到㗎？我哋得咁少人，因為阿魯變咗隻死雞雞咯。好似有人咯喎，走咯！走嚕！呢度係咩嚟㗎？呢個好似有啲蠢咯，我見唔到人嘅。我死雞去咗邊啊！我隻死雞仔。哇！瘋狂做任務，咩意思啊？呢個30個人冇，哇，其會死實都好大㗎！嘅。而家已經行咗個圈啦。哇，快啲走！我見到腳印啦。冇啊冇啊！喂喂哇！棘住，吱吱！有人棘住咗。喂，可以鎖我見到門。人賣隊友，可以做咩㗎？我見到有個人送咗。打佢！啊！喂！打佢啊！見到個打佢！我追住佢，你跑快啲啦，佬！撞！哎呀，好似變咗鬼好玩咁多嘅。哇！走啊，積神！點樣幫積神啊？哎呀！又死撚晒啦，我哋！好快死喎！我想講。做鬼有啲勁。係啊，我時出金幣，都未揾到路。擊暈獵人次數逃出企鵝數附近的危險。但係隻 game 好筆喎，佢淨係得4個人。睇多次可唔可以5個人開？係話你5
個逃脫者加一個追人咁樣，應該6個人嘅佢。係咯，應該6個人應該。但係係咁彈你喎。咦，我有啊，邀到 Lottie 喎。試下試多次。開得可以自開得。己首選角色嘅，可以揀嘅。好似做雞好過做獵人。Lottie 又唔見咗嘅，哦有啦有啦有啦，Lottie 喺度有喺度。會唔會今次係彈我咧？我要睇清楚啲地圖先。有冇啊？有冇啊？哇！終於可以5個人啦，黐撚線嘅。聖誕快樂啊，查查！係邊個？係阿佬啊！哇！快撚啲走啊！好邪惡㗎佢。喂，邊個閂門？冇人咁有手尾。唔係唔俾你刪，可以刪嘅。快啲走啊！其實係有咩任務可以做啊？唔知啊，我見到有啲嘢我就撳下咯。係咪要賺錢咋？佢任務咧，佢上面會有顯示，有個旋轉掣顯示。喂，小司機瓜咗啊！死得勁快，貪心喺度搶我。都唔知我做乜嘅喎，呢部嘢咁大部。哦？哦？哎呀，佢呢條友先得嘅。小司機喺邊度冧㗎？我撳名啊，撳名。執嗰啲急屙屎先。哇！俾人追啊！唔係呢個原來。哇！嚟啦嚟啦！哎呀屌！唔係去做鬼，唔係做獵人嗰個鬼嗰個移速咧太快，黐線！好驚！啊！幫到咁多咋？No no！小司機喺邊度死㗎？小司機咧？係咩事？小司機咧？咩事？挖你起身咯！咁搞笑嘅。放咗幾個夾喺度喎，小心啲喎。好驚喎，差啲陰咗我咯。
係啊係啊係啊！死人做唔做任務啊？你可以幫我哋攔住佢咯。係咯，呢個都唔知點玩嘅呢個，好多錢啊！嚟啦嚟啦！唔知喺邊啊！哇！迷宮有冇完成喎？睇下地下有冇橙先，橙係可以復活人咯。即神頭先點樣着住套盔甲追我㗎？喂，咩事？邊個落我降頭？喂！喂！大鑊啦！今次，哇個夾咁難掹甩嘅。啊！唔好搞我啊！哇！閂你門。咪追住阿佬，打佢打佢！喂！喂，一齊碌啊我哋！喂，好撚論盡啊！邊個張凳碌唔到嘅，行得咁撚快啊！攞條。加油啊！就嚟做任務啦！閂晒阿佬啲門，閂晒佢啲門，閂佢啲門。哇！行得好快啊佢！閂唔到啊！屌！哎呀，行得好快揸個任務啊！佢個任務去邊度啊？唔知啊，揾唔到啊我都行一個地圖。傳送門打開啦！快啲走啊！快啲走！哇！我傳送門太遠啦。哎呀，仆街！小心啊！佢喺傳送門度報緊你哋啊！我張凳就還打佢！小司機！喂，佢見到我㗎啊！我邊有地圖？喂，碌暈佢！No！好可惜，好可惜，爭啲啲。你好。爭少少。勁好笑啊！所以我啊笑到流眼淚。我發現潛行係好有用，我發現。有咩用啊？潛行可以冇腳印啊？係啊係。哦。好玩好玩，有冇人玩啊？有冇人玩啊？高高高高高！
跳到好辛苦啊頭先，真係好笑啊！係咁撞，係咁追長佬嚟撞。係咁閂佢道門咯，所以講。邊個啊？邊個啊？又係小司機又，係小司機，走啊走啊！唔好閂門啊！咁快嘅？解體，阿老屙屎。哇！仆街棘住咗。呢個點玩㗎？哦，執個掃把先。哇！唔關我事㗎。復活吧。咦？咦？咩事？喂？點解嘅？啊點解嘅？搞咩？我俾 CS 一張凳車咗過去啦。我打好暈咗佢。怪啊嚇！哇！可以咁大個窿㗎？一啲腳步都冇嘅。好忙啊我。哇！哇！緩速。讚！咁大膽錢都唔嘅，執啦。你就係做完個任務。救命！哎呀，棘住咗啊我！唔緊要，我幫你閂晒 Lottie 啲門。
撚咗。啲任務喺邊啊？要揾嘅，佢個地圖咧顯示一啲咧一個圖案。我知啊，但係我行咗差唔多成個地圖咯打死咗小司機，搏暈咗 Lottie 啊考卡， ！Lottie 我嚟啦，我碌住咗。哇！可以咁樣飛喎你。仲爭一個。嚟啊嚟啦，Lottie 嚟啦！你阻住入去先，佢！入啊！哇哇！打死咗啦！誒唔係啊，我冇死啊我。打唔中人嘅，我搏暈咗 Lottie 啊！佢就喺個傳送門度。搏唔暈啊！你得翻30秒。搏暈咗，快啲行，快啲行！企鵝勝利！啊！落尾搏唔到佢啊！喺俾我打暈咗。變鬼都幾好玩啊，其實。繼續定點啊？玩多鋪咯，玩多鋪咯。呢個陣間睇下有冇人玩。我唔想做鬼啊！唉，笑到好辛苦啊！啱啱有下好好笑。邊下？我係咪我喺張凳你哋喺度笑嗰陣？係會。哇！即神做鬼啊！第一次誒，快走快走！走啊！sorry sorry。早啊，華仔！拆禮物拆到手軟，點解攞部個自動續訂？冇啊冇啊！我嚟咯！多謝華仔第6個月續訂。哇！阿老喺我隔離咪勁撚快咁樣跑咯，我真係慢慢行。拜拜，走先。以後去發卡妹呃咗180日，你唱句聖誕歌 ，Jingle Bell Jingle Bell Jingle All the way。
我嚟咯，小司機。小司機啫，好彩係小司機死啦咗。走都走唔到啊！可以好鬼鼠咁玩㗎喎呢隻 game。LT 係邊粒掣？哦，X。我見到有人咯。笑到咁嘅。咦，真係好啊！小司機又翻嚟啦！係啊，我條屍係自帶一個鏟㗎啱啱。Single boy, single boy, single all the way。有小鳩獨兩邊有呢？呢個到底咁大嚿要點玩㗎？4個方向碌個波，播啲歌俾你聽啊，即神。碌晒。我一個人都見唔到。就係咁鬼鼠咯，全部都踎低行啦，懷疑佢哋。勁鹹濕喎！誒，唔係啊，唔係啊，做緊任務啊，唔好打我。屈住咗，屌你老味！我係人過嚟嘅啦，我就嚟到，我真係碌到入嚟，真嘅，好似撈唔到。一二隻腳啊！睇嚟我有書唔識講。你好慢啊，張凳，我嚟緊啦！又復活啦我！好危險啊！呢度好多鴨仔啊！好奇怪喎！點解我又係見到你？係啊，我走啦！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啊！冇啊！冇啊！冇啊！點解又係撞到你嘅？搞鳩即神先，我又變張凳先，點解冇凳嘅呢度？會？做乜嘢？我笑到流眼淚喎，就嚟。會？
行得好快喎。佢攞得勁兩快，快啲走啊！快啲走啊！喂，呢度，下邊道門，快啲過嚟！我呢度啊，唔係啊 ，CKS， 走啊！我幫你過嚟，走呢度，走，唔係啊！做咩啊？不好，我幫你閂門啦。佢閂咗你個門我啊！冇閂門啦，佢自己閂咗。我笑就係冇氣啦。咦？等陣先。哇咩嚟嘅呢執咗個海甲咯。到我。哎呀！唔該。佢哋爭少少咋。哇靠！行得勁快。兩張凳。哎呀！走位。喂，揾唔到人。追住的神。哎呀，走啊！係啊，走啊！傳送門打開了。你應該守住門口啊！應該係佢行咗去守住啊！哇！哇！有走位啊我。唔好啊！我交，不如暈佢先。就係咁撚心急咯，阿佬。誒，都係贏我哋。阿佬等多1秒俾我搏暈即神都唔肯，一啲信任都冇。我會輸咗咩事？少殺埋小司機。玩得好撚開心，華仔玩唔玩啊？你要約我嚟玩啊？仲有個任務等隔。唔使錢㗎呢隻 game，唉笑到好辛苦。啊！好辛苦啊！笑到飲啖茶先，笑到好辛苦。斟杯水先，有冇人玩啊？我淨係知入丁就係咁追住我嚟撞咯。其實係有2個人追住你咯，即實。哇！原來我洗完衫，高啦，佢哋應該唔玩啦。等埋定點啊？你直接開啊？試下揀鬼先。佢哋會唔會買到啊？小司機佢哋。
對住小司機放屁你。邊個啊？ CKS 啊！咦，可以揀鬼喎，睇下有咩揀。即刻做鬼！喂喂，試下呢個南瓜頭哇！先。邊個咁順手閂咗門啊？我送你冇電腦啊？唔緊要啦。你哋喺邊啊？我見到腳印咯。好奇怪喎！咦，喂我走啊！你喂喂，你係點解有香蕉皮嘅？好奇怪喎！我即實掉咗條蕉皮殺撚咗，好古怪。好奇怪喎！好奇怪喎！好奇怪喎！一走嗰陣踩撚到塊蕉皮死咗。哇，邊個？哇，嚇死！打佢啊！即實笑到起晒痰，後面你見唔見到有勁多嘢追住？我碌得好慢，碌得。哇，佢跑得好快。我食蕉。哎呀哎呀！我嚟，我就係到啦，棘住我，好唔靈活我啊！招食嘅你點要解？我要出翻嚟。哇哇哇！ No！搞唔到。哎呀打佢！哎呀喂！加油有啊！咩用？試嘢。喂喂喂！喂，我見唔到你哋喎。走啊！去咗邊啊？阿佬可唔可以救晒我哋咁多個？阿佬 ，Where's me lifeline？Where's me？散！哎呀，屌！OK。笑到好辛苦啊！我哋一齊碌。OK。喂！即神唔好再放蕉皮啦！我冇諗過你會過嚟㗎嘛。一踩下先。呢個咩嚟㗎 ？OK。咦？哇，好遠喎你。喂！咦？喂？即刻死咗！我諗住 TV 過去，跟住就見到佢啦。好似好危險喎！呢個係咩意思？哦，OK。喂，抄下啲櫃桶，原來有錢㗎喎！喂喂喂喂！係。唔見人嘅。
嗱，人喺度啊！喂，好奇怪喎！係啊，好古怪喎！我完全唔見人喎。喂，誒，喂，喂，我暈低咗啊！點解？ LT，但係跑得好慢咯。走啊！喂走啊！喂，點解？冇翻轉頭啊！喂，狗狗雞仔，啊！邊個打爛嗰啲嘢？可以打爛，係啊，可以打爛㗎！係啊，我驚行過嚟。哇！大爆炸，大爆炸！啊，好似有啲誇張啊！呢個就，追住佢燈仔，好彩我冇血條啫。走啊！阿佬唔好望後邊啊！哇！車落去，我放咗好多嚿屎啊！想講。哎呀！我呢個冇玩啦，喂，塞住，接力！人喺邊度啊？冇人踩屎啊！我好似見到個人喎。到啊！哎呀，我仲碌緊過嚟啊！哇操！炸佢！Oh no！點解阿佬死咗嘅？炸暈咗阿佬啊！嗰個我啊，嗰個炸彈。啊，笑到好攰啊！好難玩啊！主要係笑到好攰，唔制玩多場。開始識玩啦。宇興玩唔玩啊？有冇人玩啊？呢隻 game 最難嘅地方就係要加晒咁多個人咯，但係要重開，如果要加。冇啊！暫時佢哋應該玩緊第二啲嘢。Go！爬緊山啊！佢哋又爬山，又爬山啊！哇！OK，我唔要做鬼，定係油丁做鬼唔啊？好啊！堂仔嚟啊，捉唔到人噶，唔要！哇！好撚大鑊啊！走啊！佢好勁啊！快啲走啊！雞仔走啊！你試下玩其他先，吸血鬼點？ X 係啊。路係咩？我可以穿牆啊！我可以穿牆啊！咁久我見到腳印咯。又見到，喂！喂！仆街咁撚多招嚟嘅，你哋唔好踩喎！哇！頂我即刻棘住我死咗咯！喂呀！呢有兩條蕉皮喺度咧，係3條。唔安全嘅喎，屌！到底呢個係咩？阿林蘑菇係邊粒質㗎？唔知啊！哦，
喂，唔係咧，係咁做動作咯，我唔知咩啊。And then 呢？吓？哎，有什麼用啦？這個喂喂喂即神，喂喂喂喂！喺度搞咩啊？你哋聖誕快樂啊，超音鼠！咩事咩事？吓？誒？喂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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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喂！唔一個鏟都冇。你已經俾人發現咗啦。Oh no！哦，呢個有啲屈機啊！呢個係價值係。喂，點解張凳可以頂住我嘅？咋搞的呀？喂！幫幫手啊！咁多個。喂，上副裝甲啊！上副裝甲，上副裝甲。哎呀屌！走啊走啊！走啊走啊！全部復嗰啲。走啊走啊，Lottie A B 啦！小心 A B 啊！追住佢啊！哎呀，我見到啦，但我冇鏟啊！我又死咗。我又試低啊！哇哇哇！有啊有啊！哇！幫我搞佢啊！啊！哇！好撚恐怖，有塊蕉皮喺度嘅。睇先啫。咦！我好唔中意做呢個。OK。即係呢個冇門。美文去邊㗎？呢個拜拜拜拜你條尾，我又有得壓招啦！屌，呢度壓好撚多條招先，咦？定係得一條嘅，搞錯。喂喂！我又復活啦！小哎呀，司機，我撩唔到佢啊！喂，冇得玩嘅呢個。誒！靠地。咁啱見到啲腳步。有咩用㗎？有碌棍，但我唔知有咩用咯。我想講。喂！懷疑佢哋又喺度玩門，但我冇證據。喂！咩錢啊？
撚多香蕉皮咩？試過地下。唔係我要開機啊！Jojo，走先，拜拜拜拜，打攪晒。哇哇哇！呼呼！好多錢啊你！打到啲錢冇晒啦！加油啊！喂喂喂！睇唔到嘅。哇！呢頭，花佬開門啊！喂！我救你啊！哇！困住咗佢啊！走啊！唔好過嚟啊！走啊！啲人冇開門啊！屌！走啊！快啲走啊！喂，我掉佢，哇！就係碌到啦，之後唔變啦。哇！早啊，卡路，多謝卡路嘅第37個血族嘅。喂喂喂，喐唔到啊！我哋可以溫嗰啲欄杆咧，韞住嘅原來。咪張凳棘住咗咯。啊！見到晒即神。好多腳步啊，好多腳。出技啊！出技啊！走啊！真係見唔到啊！喂，三條友喺度啊，準備閂你門。點解跳啊？已經變咗雜物啦。住佢，點解我見唔到人嘅？走啊走啊，快啲走啊！碌得好慢啊！啊，點解我俾人追住嘅？點解？黑人咧？得好撚慢啊！仆街！哇，西瓜！我揾唔到人。你睇下幾多張凳追住你，事哇！棘住咗。好難打人啊，張凳。見唔到人啊！冇人啦，冇人啦，係咪匿埋咗？黐線！冇人啦，冇人啦。落街睇下有冇得剪頭髮。聖誕快樂啊，卡路！復活！封住佢啊！封住佢啊！邊度？
喂，即原來佢想突你即神，加油啊！即神就嚟追到佢。嚟啦！又飛啦！又飛啦！荒野女巫起飛啦！阻止佢啊！哇！我乜都見唔到啦。哇！哇！見唔到。去咗邊度啊？點解見唔到啊？好靜喎！你玩到嘢都唔講，播首歌得唔得？點解揾唔到人？衝啊！起飛啦！起飛啦！嚇！完全冇動靜啊！係好好靜啊！神秘啊！喂！又見到有人碌緊，揾唔到人啦！哇！真係好神秘。去邊度啊？閂你啲門。好神秘啊！就係夠鐘啊，係嘛？有得夠鐘嘅咩？呢隻 game 我唔知喎，其實不如冇哇。我去！咁難控制嘅呢個，我完全見唔到人，點算啊？仆街！我唔識點樣過嚟喎。哇！啲障礙。去緊邊度啊？去咗邊啊？賺5蚊雞咋？哇！喂，咩嚟啊？食核彈咁啊！炸彈。好多錢喎，但係點解？我去做完任務就，但係我見唔到佢哋喎。好鬼鼠啊！點解見唔到人嘅？我見到個。夠咯啲，夠咯啲！哇！撞唔到。哇！咁遠嘅。我做咗好多任務㗎啦，我已經。啱啱嗰下爭少少撞到佢。哇！撞暈咗，撞暈咗。喂。我睇唔睇到有冇任務嘅咧？其實應該係睇唔到啊。
喂，有啲嘢爛晒啦已經。我真係見唔到佢喎，咁神秘嘅點解可以玩啊？頂住啊，阿佬！起飛啦，起飛啦！我學到嘢啦，我啱啱嗰下。學到啲咩？頂住！碌啊！復活咗小司嘅。點你成日見到我嘅？喂，喺邊度啊？閂門。傳送門打開了。佢仲飛緊㗎，走啊！喂，走啊！走咗。我走咗啦，你加油啊！喂，我暈我極速住。衝入去，我極速衝入去啊！喺邊啊你？唔好啊！唔好啊！唔好啊！唔好呢個門口啊，兜啊！唔好啊！唔好啊！唔好啊！點解你唔打我張凳咧？阿佬第二次啦已經。我完全見唔到人啊！我唔係阿佬係功臣嚟嘅，呢阿佬第二次唔俾人救佢啊已經。好好笑。最後一場啦，最後一場。開埋拉屎，好攰啊笑到。哇！我完全揾唔到人啊！黐線。佢哋都佢哋踎低行嘅。我已經全係程踎低行咯，全部都係。我已經係行咗10幾次啦，同一個地方。啱噶啦，撳住長期開住個屍仔行得㗎啦。勁鹹濕喎行到。係啊，一個腳印都冇留低。小司機啦，誒，彈咗 game 啊？唔得入嚟啊，應該係啊。定係重開？唔使啦，你要揸師傅嚟玩啊。咦，好快玩完，我覺得4條友。走啊走啊走啊走！唉，拉師傅應該油丁做龜啊嘛。真係啊！唐鬼咯，我係。喂，有滑板嘅喎。咩事咩事？咩事咩事？什麼意思？真係好鬼鼠喎！踎低行路。踎低行路係冇人會知嘅喎。勁鹹濕。暫時好和平啊！
即係咁講。咩事咩事咩事？手腳步啊油精，勁快喎，阿板。撳 C 掣，撳 C 掣，撳 C 掣，撳 C 掣。有。係啊，喂，你見到個傳送門㗎啦，陣間呢個搞錯啊！嚟㗎啦。搞錯啊！即神就係追住我嘅，我走啦。又嚟。咦，個桶踢鬼住，屌屌屌！點樣擺低？走啊！哦，呢地方好唔健康啊！我要離開。哇！邊個咁鹹濕放喺門口嗰啲夾？邊個啊？邊個放啲夾仔喺門口啊？啊！咩事啊？咩事㗎？即神，你做咩啊？見到有傳你送做咩門梗係入㗎啊啦！？你做咩啊？你做咩？我見到個壯觀啊！有人喺個傳送門前面等啊！我好奇怪，我呢個繼踩蕉皮之後，呢個係最撚奇怪喎。好奇怪喎，梗係行傳送門睇有冇人。好撚奇怪喎真。冇氣喎！救啊！我完全唔夠跑啊！走位，走位，走哎呀啊！爭取唔到時間啊！喂？揾唔到啊！得翻眼腦嘅喎。哇咩啊？加點解佢跑咁速啊！快？係咪有加速㗎？嚇！咪行得勁快喎，死神！啊！係啊！走啊！咦？走啊！快走啊！喂！喂喂！我殺！我再殺！哇，好快啊！哎呀！跑好快啊！黐線！死神真係好難打喎！喂，你咁好嘅，幫佢開門嘅，引路者又開門，OK，又開門咧，見到晒喎，係有內鬼喎，即刻終止交易喎，好似。錄低晒咯喎，係咁幫即神開門喎，CKS 好撚奇怪喎。係啊，用技啊！有人用技啊！
埋道門。啊喂！俾人斬爆晒啊！我中！哇！好快行啦！單晒門。哎呀！哎呀！我去開技可以。做唔到。盔甲喺邊啊？冇見過盔甲嘅咁長。誒？哇哇哇哇哇哇哇！我跑好快。追都追唔到喎。嗰啲係要點樣先打得難㗎？可能攞張凳。哦。哎呀！冇晒凳咯！依家火玩到。哇！呢度呢度呢度。耶！哇！神級救援呢個。再撞！哎呀！我識。佢跑得好快。好屈機啊！死神。哇！終於揾到啦！阿佬成場都踎喺度，最後都係要俾人刮出嚟。啊！笑死。GG。GG 啊！4點啊，咁啱啊！係啊，4.8啊。咁啱啊！好玩先。